四哥。嗯。入房。使唔使好似見鬼咁避我啊？俾你同對仔女喺埋一齊，多謝都冇聲，仲揦口揦面。過嚟啊！我叫你過嚟啊！簽咗佢啊！咩嚟㗎？好嘢嚟嘅。我哋舊城區咧，俾地產商收地開發，呢啲係換屋加賠償，即係你名下你老豆老母住緊嗰間屋，等你簽名授權。你俾我見下我阿爸阿媽。俾你每個月打一次電話報平安，我都係睇在關二哥份上積翻啲陰德嘅啫。你咪得一想二，又逼我將你兩個濕豆窿帶走啊！幾時先肯放我啊？睇心情啦。你表現好嘅，咁咪咩咯？收地達標，舊城區土地發展終於開鑼。我多謝兩位，梗係咁鼎力嘅支持啊！多謝多謝。喂嗱，多謝唔好得把口啊！最緊要第日咧分翻1個半個賭牌俾我，肥貓換筷子喎。如果唔係我要合法收地，你哋都咪使旨意啦。如果冇人黏住法官個仔做 friend， 淨係揸住張紙有鬼用啊！嗱，總之兩位都係功臣。第時有啲咩利益，咪大家分咯嚇。總之我嗰份係搞掂啦，剩低啲手尾就要睇下烈少你咯。啊！聽講法官個仔會提前放監喎。監啊，始終都要放嘅，你咪當俾啲甜頭佢咯。收地成功，正式施工，我功德圓滿噶啦。到時你哋想點？我唔理得咁多啦，啊！嚟喂，趁熱食。好，唔該唔該。試下先。一維，點解你好似越嚟越瘦咁嘅？都係差唔多啫。有冇睇書啊？你好快翻咗嚟噶咯喎！婆婆講咗啦，要買好多嘢俾你食，要嘈肥翻你。阿爸，其實我唔提前出去都可以㗎。你話咩啊？都係幾個月啫，我聽到。你意思啊？我以前咧見你喺法庭審案，着住個法官袍，好型。唔知以後仲有冇機會見到咧？點會見到嘅？我好快會帶你翻屋企，忍耐多陣好冇？舊嘅唔去，新嘅唔嚟，社會係不斷咁進步嘅，所以舊城區嘅未來只會發展得更加好。講得好。鐘老闆，説話就唔係咁講啦。雖然發展係大勢所趨，但係舊嘅嘢都有佢嘅歷史價值。我代表舊城區嘅居民，
希望你哋可以保留大王廟。冇可能喎！喺我哋嘅規劃入面，嗰一帶嘅建築全部都要夷為平地。你行得快過，哎呀，快過，好，你先，小心，慢慢，哇，食藥啦。我俾半個鐘你去沖個涼。冇嘢嘛？多謝我唔知啊，咩事啊？有冇嘢啊？走啊！江少，呢度醫院嚟嘅。係喎，醫院嚟嘅喎。喂，不如咁啊，你幫揾條女入嚟扮護士咪得咯。你少揾我。喂，睇住你仔，唔使啦，帶埋佢哋走啦，走啦，唔好咁婆媽啦。喂，羅強，孖妹啊喂！因為你係我個仔，我唔會抌低你，無論發生咩事都唔會，知道嗎？放手！恭喜你喎！呢一招就係你嘅引蛇出洞係嘛？等等，講嚟聽下，分享下。好簡單啫。既然佢哋唔可以運外面嘅人入嚟，就只可以利用本身已經係運喺度嘅人去喐手。我查過㗎啦，之前已經運喺度有2個係等緊上庭，而最有可能嘅，因為佢哋都係韓灰龍嘅人。而呢2個人當中有一個喺秦一圍入嚟之後，打咗一個電話，然後就同我哋啲伙計講話自己肚痛，一定要去廁所。咁我順理成章，咪俾佢去廁所咯。哦，即係話你放阿秦一圍入去，然後引佢出手。冇錯。犀利喎！一日未將秦一圍安全送上法庭，我哋嘅任務仲未完。咁所以講到以後咧，一樣都係靠 Madam 你努力啦。我去做嘢先啦，胡 Sir。喂 ，Madam， 最後一個問題，我真係有啲疑問想問你嘅。其實嗰個犯真係肚痛定係假肚痛？你自己去廁所望下。
葉少，今日拉咗嘅兄弟安家費已經分配好。你嗰份咧，老茂判終身嘅喎。除咗錢，另外俾咗一層樓佢屋企人。換盡一為條命，值得啦。喂，葉少，阿力伸咗手。時間問題啫，等佢又去踎嗰陣，再同佢玩過。我嘅 Madam，呢個區域已經清理好晒啦。喂喂，同媽咪，因為尋日喺電話同我講，我入邊真係有人想殺佢。喺拘留期間，我哋已經確保咗疑犯嘅人身安全，而家亦都將佢安全咁送到嚟法庭。至於你提到嘅疑兇，亦都會依法處理。詳情究竟係點，應該唔需要向巡官你彙報啩？咁佢喺入邊有事，邊個負責任？你個仔點解會走到最後呢一步要坐監？究竟係邊個嘅責任？或者你自己應該好好咁諗下。自首係有悔意同埋肯承擔責任嘅行為，法官會酌量減刑作為鼓勵。再加上你大學有好多老師同埋同學寫咗求情信，所以量刑應該喺1年左右。你表現好嘅話，好快就可以出嚟啊！法官大人，被告秦一圍喺車禍之後不顧而去，漠視受害人嘅生命安危。控方喺呢度請求法官大人裁定被告一項道路交通法逃避責任罪罪名成立，並且根據佢實際造成嘅傷害，從重量刑。辯方對控方嘅陳述有咩回應？法官大人，首先我代表我嘅當事人向車禍中嘅傷者係致以真誠嘅歉意。事故嘅發生係由於兩車碰撞而成嘅，我當事人喺極度恐慌之下引致哮喘病發作，所以做咗一個錯誤嘅選擇。事後佢都覺得非常之後悔，每日都覺得好難過。佢終於忍受唔住自己良心嘅責備，親自去到警署自首，希望能夠彌補一切嘅過失，承擔起自己嘅責任。被告嘅認罪態度同埋自首係值得肯定嘅，但本席必須提醒被告，逃避責任對受害人造成咗無法彌補嘅傷害。法官大人，喺大半年前，我當事人嘅母親喺毫無徵兆之下自殺身亡。咁對於一個青少年嚟講，無疑係一個非常之沉重嘅打擊。根據心理報告指出，我嘅當事人係有抑鬱同埋認知偏差嘅傾向，導致佢喺事故當中係作出唔正確嘅判斷。我當事人嘅父親亦都係一名資深嘅法官，佢緊守法治，維護公義，但係就犧牲咗對個仔嘅照顧同埋陪伴，使到佢喺成長嘅過程當中缺乏父愛，並且喺失去母親嘅時候覺得孤立無援。喺犯人欄中嘅被告係一個冇犯罪記錄嘅大學生，佢好後悔自己嘅行為，並且希望
能夠彌補自己嘅過失。嚟自大學50位嘅師生為佢撰寫咗求情信，希望法庭能夠俾佢一個改過自新嘅機會，亦都希望法官大人能夠因為呢啲因素納入量刑之中。多謝。車禍後不顧而去係嚴重嘅罪行，必須判監以起到阻嚇嘅作用。但考慮到被告犯案嘅時候先至19歲，心智尚未成熟，發生事故嘅時候哮喘發作，而事後亦都有主動去警署自首，表明咗承擔責任嘅態度。而大學師生為佢而寫嘅求情信，亦都令到本席相信被告確實係一個有為嘅年輕人。法庭應該俾佢一個改過自新嘅機會。本席依家宣判被告秦一維觸犯道路交通法逃避責任罪，判監12個月，實時執行。一維，唔使擔心我，入邊有咩需要，婆婆會打掂一切。最緊要學識保護自己，啊！走。你冇擔心，佢喺入邊一定好難受。我唔送你入去啦，我仲有啲嘢要做。你想做乜嘢啊？你唔好亂嚟喎。我知，我唔會。巡官，監獄係一個必須守規矩嘅地方，管理監獄就更加需要根據規矩嚟做。喺呢一度，規矩對於每一個人嚟講都係平等嘅。係，我希望你明白，我今次嚟唔係想攞啲咩特權，我而係想講俾你知，韓飛龍係俾我重判嘅。而家我個仔入咗嚟，佢極有可能派手下搞我個仔。如果你唔俾我個仔單獨囚禁嘅話，只係俾機會佢哋。巡官，講真啊，入得嚟呢度嘅都唔係善男信女，你話邊一個同邊一個冇牙齒印嘅？咁如果個個入到嚟咧都同我講話要單獨囚禁嘅，咁呢一度係監獄定係酒店啊？咁你唔通一定要等到我仔出事嘅時候先作出安排咩？我唔怕同你講，其實我個仔喺東區警署扣留期間，已經俾人襲擊過一次。咁呢個係因為佢哋嘅安全措施做得唔夠啫。我哋呢度係監獄，有針對性嘅安全措施嚟去保障每一個犯人嘅人身安全。若果巡官係對監獄嘅制度冇信心嘅，你隨時可以嚟提出意見，但係就唔係為咗某一個人嘅福利咁嚟去講咯。
本席認為本案存在住3個重大疑點。第一，包裹唔係被告人親自簽收；第二，毒品亦都唔係喺被告屋企揾到，否則毒品包裝上唔會殘留咁多草碎同埋泥土。第三，被告根本唔知道毒品嘅價值，而喺佢嘅銀行戶口亦睇唔到大額嘅存款。至於被告點解去承認一啲佢自己冇做過嘅嘢，好明顯大家睇到，無論佢嘅智商同佢嘅學歷都在大家之下，但佢有最可貴嘅本質，就係誠實。法官大人，我都係根據警方嘅證據同埋認罪嘅口供先提出起訴嘅。法官大人，我一開始接到單 case 嘅時候，收到嘅指令就要幫當事人認罪同埋求情。鑑於起訴嘅內容與事實不符，亦基於合理嘅疑點利益歸於被告，本席宣判被告黃約無罪，當庭釋放。多謝，多謝。多謝沙展，咩事？法官大人，差齡幾耐？13年啦。我想你翻去諗下，當日你着住套制服畢業嘅時候所作出嘅誓言，唔會因為時間耐咗就忘記咗初衷。師傅，老文，頭先真係太過分啦！控辯雙方都咁唔負責任嘅。你話嗰份認罪書係點樣簽落嚟啊？你話咧？仲使講？咁梗係記住你律師身份，咩都要講證據。唔好意思啊，巡官，你哋暫時唔可以翻 office 做。發生咩事啊？啱啱喺你 office 發現可疑物品，懷疑係炸彈，拆彈專家做緊嘢。咁辛苦晒你哋，你一啲都唔意外。咁我坐得法官呢個位，判咗咁多人坐監，幾多人想我死，我都計唔到噶啦。咩度？流料啊！夠膽恐嚇法官嘅，睇嚟只係得一個人，而且仲未第一次添。備受社會關注嘅韓灰龍嚴重傷人意圖謀殺案件即將開審。韓灰龍乃韓氏集團創始人，20年前佢參與虎岩木棚區災後重建工程，之後喺該區經營地產同賭廳生意而發跡。曾有傳言稱韓灰龍幕後操縱犯罪集團，喺合法嘅賭廳業務背後賺取非法利益，並參與高利貸、勒索保護費及販毒等犯罪活動。韓灰龍更被懷疑策劃多宗襲擊政府公職人員嘅嚴重案件，但最後都因各種原因而脫罪。今日佢再次因犯下刑事罪行而被起訴。案件係由以乾淨不阿見稱嘅法官秦月主審。鑑於韓灰龍呢次被捕嘅第二日，原本負責本案嘅外籍檢控官同佢太太被殺手襲擊受傷，所以秦官自從開始審理韓灰龍案件之後，一直都響警方嘅嚴密保護之下，直至今日開庭先公開露面。嚟啦！攞幾個啊？春齊事件係咪真係同韓灰龍有關？
安全到達法院後判 over。韓灰龍一案到底能否入罪？葡港嘅法治同秩序又能否得以捍衛？我哋拭目以待。被告韓灰龍以嚴重傷人及意圖謀殺罪進行起訴。開庭。雖然冇確實證據，但我懷疑係韓灰龍做。喂，師傅你諗下，你判咗佢12年喎，黑社會又大喎，仲唔俾啲顏色嚟睇啊？先唔好講韓灰龍啦，佢黑白分明，一眼睇晒。有啲人你睇唔到佢嗰陣，都唔知佢係咩嚟。一係就同佢同流合污，一係俾佢食咗都唔知。呢啲黑課堂教唔到你噶，你而家褪軚都仲得嘅。點解我要褪啊？實現社會正義係律師要做噶嘛。專心啲揸車。好，唔該晒。啊，係啊，師傅，我打聽到係邊個同你競爭法院院長嗰個位啦。是但啦，邊個都好。係嗰個龍官啊。不過咧，佢真係好蠱惑㗎。有一次我去聽審，見到佢引用司法程序錯誤帶走個檢控，仲撤銷埋對被告控罪添啊。其實我參選都係唔想啲妥協文化影響咗法治精神嘅。法院院長呢個位對品格有更高標準嘅要求，我相信冇人可以揮得贏我哋最正直不阿嘅秦豫法官。小心啲啊！師傅，拜拜。拜拜。老公啊，揾到啦！
咦？一維，你唔係話今日校際籃球比賽要翻去做啦啦隊嘅咩？唔想去。咁你肚餓未啊？唔肚餓。原來你咁大個仔，啲衫仲周圍劈。點解啲鞋有血嘅？你整親啊？整親邊度啊？唔係我啲血。咁邊個㗎？講俾我聽，究竟發生咩事啊？我好掛住阿媽，所以今朝叫你冇揸車返工，我揸你架車就。你新牌仔嚟嘅喎，你就咁揸咗我架車出去啊？唔係講好咗我同你保個鐘先嘅咩？喂，你撞到人啊？嗰啲血個傷者㗎？我見唔到架電單車啊！我嗰陣時喺最左手邊嗰條慢線，咁我啲注意力咪全部擺喺右邊，我冇諗到架電單車突然間喺左邊爬頭上嚟。即係你撞到個電單車，跟住點啊？我跟住落車睇，跟住點啊？我好驚啊！跟住我哮喘發作。我問你跟住撞到嗰個傷者，佢點啊？唔知啊。佢有冇企翻起身？我唔知啊。佢係咪死咗啊？佢嗰陣時仲識喐，後尾點我唔知。對唔住啊，完全係意外啦。即係你喺街上邊撞到嘅電單車，然後你冇理佢，等咗佢喺街度，跟住你自己走咗啊？我同你去自首，你大個仔噶啦，要對自己做過嘅嘢承擔責任。嚟，唔好啊！我報警。OK， 你聽我講先。如果而家你肯去自首，因為你係新牌仔，你有哮喘，同埋你屋企最近有事發生。你係話阿媽嘅事啊？呢個係一個好好嘅理由，加上你冇案底。法官會可能輕判。如果你等差人上門拉你嘅話，你連呢個機會都冇埋。咁我係咪要坐監啊？咁就要視乎睇你撞到嗰人而家生定死。你唔好問呢啲嘢得嘛？你唔係法官咩？法官係咪大晒啊？法官係咪撞死人都得啊？而家你 hit and run 啊！我哋去自首。記住，陣間唔好多嘴，但你要講事實。人哋冇問嘅，你就唔好自己作答。你就話。當時你揸下車，突然哮喘發作，你好驚、好緊張，唞唔到氣，所以先發生呢單交通意外。後邊嘅嘢，我再幫你諗。咁我要坐幾耐啊？暫時唔好講呢嘢住，好冇？唔使怕，佢仔。喺法理上雖然係有錯，但係情有可原。我上去同佢哋講聲先，你喺車度等我，冷靜下自己，啊？唔使怕。
巡官又嚟揾 Madam 嘛？係。佢喺2樓。咩啊？大單嘢，揸完單車嗰個傷者身份確認咗啦，韓輝龍個大仔韓江，搶救緊，你知夠唔夠到？即刻封鎖消息，唔好俾傳媒知道個傷者就係韓江，拖得幾耐都幾耐。仲有揾人及實韓輝龍，肯定好快，有人同佢通風報信。Yes, ma'am。喂，係啊喂，即刻揸架車離開差館，喺出邊等我。吓？盡量唔好俾人發現你。巡官，你揾我啊？轉頭打緊俾你。喂，因為原本我去接佢嘅，點知頭先我喺屋企出嚟嘅時候，發覺架車唔見咗。架車唔見咗？俾人偷咗？如果你忙嘅，其實又唔係咩大不了，我聽日接嚟揾你都得嘅。係有啲事發生咗，不過我哋處理緊㗎啦。但係你一個法官俾人偷咗架車，係咪發生咗啲咩事啊？我諗可能都係啲普通偷車案嚟啫，冇咁複雜嘅。係你巡官嘅事，無論大與小，我都會親自負責。有冇辦公室啊？嚟。呢度唔停得車喎，警車專用位嚟喎。我啱啱先攞到車牌，你俾少少時間我 ，sorry。新牌仔唔貼 P 嘅，架車你自己揸過嚟嘅。我阿爸揸過嚟，佢而家喺入邊。咁今日係咩情況底下唔見咗架車㗎？大概早上10點鐘到，我出門口，咁架車都仲喺度嘅。但係當我下晝翻嚟，架車就唔見咗。咁點解今日冇揸車翻工嘅？我因為架車舊期驗車，咁所以我咪冇揸咯。翻嚟嗰陣都係阿周樂文車我翻嚟嘅。就係今日喺法院咧，你見到我喺我身邊嗰個。啊，係啊，懷疑爆炸案，今日幾單大壇嘢，搞到我頭都暈埋。係啊，咩事啊？喂，阻佢條路，你坐我隔離，我幫你褪架車。記得同你爸爸講聲。新牌仔一定要貼 P， 如果唔係你自己一個唔可以開車嘅，明唔明白？交通意外 hit and run， 肇事不顧而去。嚴唔嚴重啊？俾人撞到嗰個係韓輝龍個仔韓江。韓輝龍個仔韓江。自從韓輝龍入咗獄之後，舊城邦嘅戚長榮就蠢蠢欲動，但係佢冇諗過韓輝龍個仔韓江比佢老豆仲狠，所以佢一啲油水都撈唔到。今次呢單嘢諗嘅係韓江，背後邊個最有動機，大家一目了然啦。如果兩個幫派真係劈起上嚟，又唔知死得幾多人多。咁個傷者而家嚴唔嚴重？秦大法官話唔定呢單嘢遲早都係你審㗎啦。遲啲你咪知咯。
叫你揸出差館嘅咩？點解你仲喺度嘅？頭先架車無啦啦死火，跟住有警察話我阻咗前面架車，但我又撻唔着，佢就將我架車泊埋喺度啦。同埋佢話我冇貼 P 牌，跟住抽咗我牌。邊個啊？頭先喺你隔離經過嗰個。張生，幫我望下架車，有啲壞壞地啊！唔知係咪琴日揸咗出去棘到咩？貪唔貪着架車？你幾時貪着啊？哇！你碌，有冇可能車度睇過啊？我哋唔係要自首咩？而家自首都冇用，佢哋撞到嗰個係韓灰龍嘅大仔韓江，嚴重傷人，意圖謀殺。我判咗韓灰龍12年。如果俾佢知道你撞到佢個仔，你入到監都唔使行翻出嚟。再唔係就攞你嚟折磨我。龍哥，咩事？有個壞消息啊！講。有個大仔韓江被車撞到，而家醫院搶救緊。生定死？情況危殆啊！但已經揾咗最好嘅醫生。我同你講生定死啊！要等佢做完手術先知啊！邊個做？暫時未知啊！條友現場閃咗。可以見我仔。龍哥，呢個恐怕有啲難搞喎。你知㗎，要。我一定要見我仔，生要見人，死要見屍。你唔話得事啊嘛？揾個話得事嘅人，去！今朝大概10點鐘左右，你如常搭巴士返學，但係突然間你發覺你哮喘發作，於是你喺公園嗰個站落咗車。你唞咗一陣之後，發覺冇好轉，於是你冇再返學，你返咗屋企。你返到屋企嘅時候，大概12點鐘左右，發覺架車已經唔喺度。你以為我揸咗，所以冇懷疑。其實係因為架車未攞去驗車，我嗌咗法院嘅車嚟接我。直到下晝我返嚟嘅時候，先發覺架車唔見咗。記住我講嘅每一句說話。一定得嘅。陣間我出咗門口之後，唔好同任何人接觸，知唔知啊？
邊個？喂啊，我啊，秦宇啊。我冇諗過係你，係咁嘅。最近就有批私煙，原來浸過水，錢我賠晒㗎啦。我驚班友仲嚟煩住我，所以保護下自己啫。你揾我有事啊？係啊，我有啲嘢想你幫手，唔知你可唔可以盡快幫我處理咗架車？盡快處理佢，係我理解嗰一種。自從判咗韓灰龍之後，總係有啲麻煩。架車係邊個㗎？因為有啲嘢我唔方便出面，所以先揾你幫手，得唔得？好，我幫你搞掂佢。隨管揾我傾幾句，冇嘢嘅。入屋傾啊！周圍都係戚長榮嘅人，好礙眼。食咗飯未啊？叫阿寶過嚟揾我啊！我有啲嘢想佢幫我手。阿威成日話咧，佢有個小學同學係做法官嘅。咁當年阿威佢喺警隊入邊俾人插贓嫁禍，好彩有秦官你去幫佢主持公道，還佢一個清白，所以真係好感激你救咗佢。其實當年單案係因為證據不足啫。我都講咗㗎啦，佢唔係因為我哋同學仔先係幫我嘅，佢係唔想拆從官從不枉判嘅金漆招牌。邊有人咁樣講嘢嘅啫？雖然阿威佢最終都係被警隊隔扯，出面黑白兩道又針對佢，好難揾食。不過點都好啦，我好感恩我哋可以一家人齊齊整整。一家人齊齊整整係好重要㗎。媽咪瞓覺啦！哦，好啦好啦好啦，我哋瞓覺啦。咁好啦，你哋慢慢傾。哦，瞓覺。早啲瞓啦嚇。阿寶嚟咗啦，車匙。搞。阿媽有冇餓你啊？呢排咁夠錢使？阿姨阿三咪交學費，最細嗰個又要買奶粉，錢永遠都唔會夠嘅。攞啊！啱，唔住揾到喎。我提你唔少噶啦嚇，你唔好成日黐住戚長榮班僆啊！邊個打邊個唔緊要啦，揾到錢咪得咯。衰一次就一世噶啦，你要揾錢就揾我，今晚有我睇住你啊嘛。搞咩啊？你幫我劏咗呢架車，咪當賺咗呢筆錢咯。咁咋？醉咗啦。是啦。架車要劏，就係唔想有手尾，亦都唔想有人知。得啦，表哥你點話點好？喂，得唔得㗎？
搞成日食啲嘢先啦。阿爸知道咗未啊？羅強佢都通知龍哥。我話係有得食啲啦。阿爸坐緊監，屋企啲生意全靠阿哥打識嘅，結果就搞單咁嘅嘢。阿爸佢一定頭痛㗎啦，換轉出事嗰個係我，可能仲簡單啲。傻嘅你，你兩個都係龍哥個仔，邊個有事佢都唔想㗎。林姨，葉少，江少點啊？做咗手術，但情況唔係好樂觀。阿爸點講？龍爺話將豪港反轉，都要刮到條友出嚟。警方亦拒絕透露更多有關嘅信息，只係表示案件仍然喺調查之中。有最新嘅情況，晚間新聞會繼續報導。耀偉，阿爸，我等緊你返嚟。放心，我處理好。爸，我唔想連累你，我會承擔返。快啲去瞓，瞓醒聽朝就冇事。就喺呢度。喂，早晨，巡官，冇嘈醒你啊嘛？唔緊要，先講。你架新車已經揾翻啦。